小玲姐姐，唔好過嚟！嗰班人究竟發生乜嘢事啊？佢俾天眼咬到。佛法雖然無邊，但係依然壓制唔到馬小玲嘅僵屍之毒。箭頭，馬家嘅血脈同僵屍之氣相衝，後患必定無窮。要救馬小玲於苦海，你必須以無盡嘅慈悲之心執起屠刀。你要我殺馬小玲？阿彌唔得噶，唔得噶！箭頭你唔可以殺小玲姐姐噶。睇嚟佢都唔係好差啫。四大聖僧已經盡咗最大嘅努力先將靈安靜，但一下子嘅屍毒再犯咗，聖母始終冇法挽回。我終於明白咩叫由愛生報。當愛情變成妒忌嘅時候，原來可以咁可怕。聖母已經逼人王解開咗力量封印，而且仲打傷咗個女朋友。點解會咁？無論我哋盡咗幾大嘅努力，所有嘅事都向咗一個唔可以改變嘅方向繼續發展。咁即是話，人王同聖母嘅大戰將會一觸即發。睇嚟我哋都冇咩嘢可以做。盤古已經滅族，到咗今時今日，已經冇人可以阻止佢哋做任何事。我越嚟越憎命運。經過今日之後，我都覺得原來你越討厭命運，命運就越中意纏住你。我走先，有咩事再揾我。金姐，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點解可以落手殺死人哋？因為我愛佢，你唔會信嘅。我信，因為愛佢，所以要殺佢。天頭，你頭啊？係咯，你都撐咗好耐啦，應該多謝。小心，佛法就快鎮唔住屍氣啦！丹霞姑婆，3000年嚟馬家嘅女人都冇一個係開心心嘅。你同我話俾祖先知，我馬小玲已經受夠，就依家開始可以做翻自己，中意做咩做咩。鬼和尚，你靜啲得唔得？好煩啊！小心，馬小玲想去吸人血，一旦人血入口，佢就會魔性更強，到時天下間冇人可以制服佢。你以為你哋可以阻止到我咩？施主，執起屠刀，執起屠刀啊！馬小玲，唔好啊！好啊！小玲姐姐，唔好再殺人啦！做咩啫，福生？我冇唔妥喎，仲以為馬家嘅女人變咗做僵屍之後會好辛苦嘅添。
點知原來感覺咁好嘅，就好似突然間喺個腦入邊 click 一聲咁，以前唔想做唔敢做嘅，依家咩都可以做，咁去做，成個人從來未試過好似依家咁輕鬆。你要去邊？我真係有啲肚餓，你唔係想我喺度開餐嘛？對唔住，老闆娘，係你教我哋噶。無論幾親，如果變咗個僵屍害人嘅，我哋都會阻佢。我係咁講過，咁你依家想點？殺咗我？冇啊！我唔會俾你離開度。你唔會殺我嘅。如果係放天佑，佢一定唔會咁做。你同我講過，我唔係放天佑，我係箭頭。咁呢條平安繩代表嘅係咪你對我嘅愛？正因為我愛你，我更加要阻止你。愛我所以殺我，咁我就要睇下你對我愛有幾多。唔好逼我。唔好逼我啊！為咗報答你對我嘅愛，我第一個就吸你嘅血。係你啊！你唔使覺得內疚喎，我仲要多謝你添，係你將我變成咁，我好中意依家呢種感覺，想做咩就做咩。我寧願要翻以前好乞人憎嘅老闆娘，雖然佢又係黑黑面，但係起碼好有人情味。點解你哋個個都唔中意依家嘅我？既然你哋唔中意我，我都唔中意你哋。係咪嗰個神棍大叔？我記得我見過你。係嘅，見過下啦。我係咪聽過呢隻歌啊？你都聽過嘅，你細心啲眯埋眼聽下，你就會記得呢隻歌噶啦。我爸爸，乖啦乖啦，好好地瞓下，好快就冇事噶啦。小玲聽話，乖乖地瞓一陣。
天佑，我係咪發緊夢？或者係你放心，喺夢裏邊，方天佑永遠都喺你身邊。九叔講得冇錯，你真係可以創造奇蹟。但係我認翻佢之後，只幫到佢就害咗佢啦。點解咁講？總之一年難盡啦，好難講。大老友，你終於等人翻嚟啦，掛死人咩？你終於肯現身，我係將馬小玲交翻俾你。